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嚟咗何文田站 A2 出口，準備去行山。咁我就會行去呢紅燈山，即係呢靠背壟山。係香港九龍城區彩石山以北嘅一個小山峰，高呢大約100.6米，位於喺彩石山同埋靠背壟山之間，係呢法定九龍範圍最高點嘅。咁而家開始上山啦。咁喺前邊呢，就直上去啦，上到去呢，就已經有靚景睇啦。紅燈山呢，就四通八達嘅，就可以呢行由嗰個樂民村啦，咁樣去行落去嘅，同埋呢係靠背壟道啦，同埋常樂街啦，同埋半山1號嗰邊嘅。同埋佢以前點解會叫做紅燈山呢？因為佢係啟德機場年代呢，紅燈山呢上面呢就設咗呢個燈塔啦。咁夜晚呢就會閃着紅燈，所以就嚟嘅呢個名。今日都幾犀利啊！個太陽曬得大約25度，都有啲微風咯。左手邊呢就可以行去呢個背水庫啦，右手邊呢，我哋就可以行去常樂街花園嗰邊，同埋洗手間都喺嗰邊嚟嘅。咁我哋呢就由呢條樓梯上去啦。咁呢條樓梯呢都幾窄㗎，上到去呢就有少少靚景睇啦。咁我哋由前邊呢有條小路呢就再入去嘅。咁呢條路都好窄㗎喎，大家都要小心啊！如果唔係，好容易跌咗落去山下邊㗎啦。跟住就由呢度捐過去啦，或者擒過去啦，咁咪有個大草地喺度啦。咁我哋今日上到嚟呢個大草地呢就鎖咗啊，所以我哋入唔到去啦。咁前邊呢度呢就係獅子山啦。咁右手邊呢就係背水庫啦，直落去就係㗎啦。同埋嗰度再轉落去呢，就落去土瓜灣嘅。咁我哋呢就唔行土瓜灣嗰邊啦，我哋呢就落返去。咁我哋就落返何文田站，沿返頭先上嚟嗰條樓梯落返去，因為下邊呢有個足球場啦。咁我哋落去呢就係影雀仔啊。咁呢個足球場呢，
咁頭先右手邊咧就有人喺度踢足球嘅，咁我哋都唔入去啦。咁所以喺出邊咧就影雀仔啦。嗰度好多雀仔啊！嗱，飛咗去啦。同埋上邊咧有陣時佢突然之間飛過，咁影到少少咯，唔會太多。啲雀仔咧有陣時咧就會企喺啲架度啊，咁我哋就用長鏡嘅相機咧就去影啦。咁就行完啦，咁我哋咧就行返落嚟呢個樓梯咧就打卡啦。呢個樓梯咧好靚啊！咁大約咧，我哋都係行咗一來一回咧，都係1個鐘頭啦，唔計影相啊、影雀仔喎，都係一個好容易行嘅新手嘅朋友仔啊！行上去大約都係30分鐘，咁就可以行到去紅燈山㗎喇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咯喎，拜拜。